你已經係獨你一日食又想答我，頭先話我唔做嘅。因為我未拍過拖冇計咯，真係咁㗎啦，大佬咋？你何知㗎嘛？你都未拍過拖啊，真係。係咪咯？哇！我哋30歲拍拖，大佬。呢啲獨立。我都算我一係。拍拖就即係老婆話，我揾你做對手，竟然你係又宅男又處男，點搞啊？你老婆拍過拖㗎之前？冇問佢啲，費事啊，唔想知，我都唔想私隱嘅呢啲。始終心知算啦，呢啲唔想問我都唔想過問人嘅。呢啲唔開心又唔想問，費事影響大家。想追女仔追唔到咧，20零歲時做嘅嗰陣成日，即係你唔係大學就乜嘢，人哋有拖牌嘅嗰陣時咧，啲女仔好麻煩先，大學生如果讀大學嗰啲咧，啲女仔一定揾啲醒嘅叻嘅，係啦，唔通揾啲豬唔係就好快嗰啲，唔係就好快俾啲男仔食咗啦，即係嗰啲咧。呢啲大學啲係咁，呢啲好自然嘅。係啊，所以我咪食咗邊個都係傻。有啲知變好安心啲咧。凍咪始終天氣係啊。上次暖嘅都好熱㗎。上次係熱住嚟涼。10月唔知10月去過嘅，好似10月我哋今次睇翻片。我哋今次係寒住熱暖。我依家都出汗，大佬。而家叫回暖。係啊。未必個個咁搶㗎嘛。係啊。老實講，寧願涼啲上嘅時候冇咁辛苦。你熱住涼，你好渴望㗎嘛？熱住嚟涼。近排先體會到咧自己嘅中年啲嘢。我哋中年都唔好中年咗啊，近中年都當自己唔係自己50啦，真係過多5年咯。佢生2條仔樣，我爭5年咯，爭5年，而家就爭5年，啱啱就5年，係。啊！我識嚟都係42、43啫嘛，都係。今年48。哦，好快啦，好快到2蚊搭車，你過多10零年就12年到啦就，我只有15年啦，點啊？唉，我想去咧。係。寶馬山啊！寶馬山喺嗰邊嚟㗎，呢度唔到，後面喺嗰個咩湖啊？賽西湖啊！喺嗰邊後面。下次上賽西湖係咪靚唔靚㗎？好靚嗰度。現在個賽西湖嗰個起樓度咧係湖嚟嘅以前。係啊。最緊要而家啲樓咧就喺湖上面起嘅啫。睇下今日啲天色幾犀利。係啊，正㗎今日。